終於得啦，等咗好耐啦。重口味嘅朋友就一定要沖呢一個，唔抱咩太大嘅期望。哇！呢個真係唔錯喎，呢個完全係可以 encore 咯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好耐冇用呢個形式同大家見面啦。今日咧又想同大家開下啲自熱嘅產品啦，因為咧感覺上好似好耐冇拍呢個系列啦，難得揾到幾款咧，就諗住同大家拍嚟一齊睇下啦。睇今次又係種草啊，定係避雷啦？今集嘅嘢唔多嘅，因為我只係買咗3款，有一款有2隻味道嘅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就係關東煮啊。呢個係麻辣味嘅，入邊有啲咩咧？菜包啦，有隻筷子、粉絲啦，跟住應該係啲火鍋丸啦、辣油包、粉包同埋一個發熱包。終於得啦，等咗好耐啦！我哋首先嚟試下呢個關東煮嘅麻辣味先。哎呀，佢入邊就係咁樣嘅。大家覺唔覺得辣嘢咧睇落去咧總係會吸引啲嘅？啲辣油睇落去咧就會令到件事好食好多咯。有幾粒丸啦，跟住呢個應該係魚豆腐吧，跟住粉絲啦，聞落去嗰陣麻辣味就好香。試下先，識食第一啖一定食粉絲。哇，勁麻辣啊！佢係個麻味超勁咯，好正宗嘅麻辣火鍋嗰陣味。重口味嘅朋友就一定要沖呢一個。我份人係唔中意食麻嗰陣味啦，我好中意食辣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麻辣味都好足啦，好嘢味，好濃嗰個味。好味好味，試下佢啲丸先。不過唔抱咩太大嘅期望。但係嗰啲最 cheap 嘅丸咯。試埋呢個係魚豆腐嗎？啲丸食落就好似全部都係一陣味咯。食呢啲係食陣味啦，我覺得呢個係味道取勝啦。好少麻辣嘅嘢可以令到我食咁多啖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大家如果重口味嘅要去買嚟試下。呢一個係老母雞湯味，即係話俾你聽入邊係得雞湯，係冇雞嘅。都係一包粉絲啦，一個菜包、筷子、粉包，連啲丸都其實係一模一樣嘅喎。所謂嘅老母雞，得呢個唔同嘅啫，其他全部都係一樣嘅。大家見到啦，明顯睇到咧，佢個湯咧係清好多啦，黃黃地嘅。咁其實啲料係全部一模一樣嘅啫。我哋主要試下個湯個味道。好，試一試先。又係第一啖，一定係獻俾個粉絲。試多啖。大家如果有興趣想試嘅話咧，可以齋買個麻辣味咯，因為呢個感覺好似係雞粉湯咯，味精湯嘅感覺咯，完全冇乜特別咯。我本身諗住叫大家如果食辣就買嗰款，唔食辣咧大家可以試呢款。呢款有啲失望，食落去好普通。下一款咧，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咯，我覺得佢勁似杯麵咯，咁佢就叫火鍋杯啊。咁呢個就係泡椒酸菜味，入邊有一包公仔麵啦，跟住筷子啦，調味料包啦，跟住呢個係酸菜包、肉包應該係午餐肉啦，菜包、豆皮卷同埋一粒鵪鶉蛋，係啦，哇，都幾多料喎！原來呢個真係杯麵嚟嘅，唔係自熱嘅喎，佢係要自己沖熱水嘅。呢個就係沖完個樣啦。有一塊午餐肉啦，好大塊嘅午餐肉啦，哇，夾唔起午餐肉啦，土豆啊、木耳啊，跟住仲有酸菜咯，聞落去係老壇酸菜嗰陣味咯，試下先。逐親，呢個好食啊！
佢都係有麻辣嘅嗰陣麻味啊，但係咧佢有陣酸味，我中意食酸辣嘅呢個好食。哇！呢個比早前講嗰個關東煮更加濃味，哇！呢個就辣好多咯。超大塊啊！睇下午餐肉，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咩？睇佢塊午餐肉，哇！一拍呢啲有紅油系列嘅東西咧，件衫就死啦。好大塊午餐肉。我中意食啲公仔麵啊，係啱啱好，真係唔係會好腍嗰啲，我中意咬口嘅公仔麵，呢個啱啱好。同埋個份量又多啦，大家睇下佢個午餐肉幾黐線啊！好辣，真係好辣呢個，係會咧流鼻涕嘅嗰種辣。薯仔咧同普通嗰啲係唔同嘅，叫咩？狼牙土豆麼？係脆嘅，唔係糯嘅。嗱，呢個要扣分啊！我想撩佢個蛋嚟食啊，但係好似撩唔到，揾下先，努力不係。我變身，但係我記錯佢係冇蛋㗎，佢諗緊食得蛋。今日嚟到最後一款咧，係我最期待嘅一款啦，就係噔噔噔噔呢一個咧係叫做輕食火鍋啊！咁大家都知啦，平時咧食呢啲宵夜咧罪惡感好重噶嘛，但係佢話係輕食火鍋啦，跟住個熱量咧係得243卡路里啦，搞到我就好想試下咯。如果佢係好食嘅，咁將啲宵夜換晒做佢嘅話，咁係咪就係唔使肥咁多呢？我買呢個係番茄味嘅，不過呢個呢個價錢方面呢就會比普通嘅自熱火鍋貴啲咯。唔知係咪因為佢主打健康？睇下入邊有啲咩先？摸落應該係鵪鶉蛋啦，跟住有個蔬菜包、粉絲，啲色似係蕎麥粉絲啦，跟住番茄底料同埋一包發熱包，係咁多啦。哇！好香啊！佢陣番茄味，希望佢食落去同聞落去一樣咁精彩啊！跟住大家見到佢啲蔬菜都全部好大片噶啦，跟住粉絲啦，呢個應該係雞肉丸，我以為係鵪鶉蛋咯，有3粒咯，跟住其他全部都係菜。等一下試個粉絲先。首先必須要講個粉絲唔好食嘅，因為個粉絲好腍，唔知係咪我自己整耐咗啦。但係個湯底係好鮮喎，新鮮嘅番茄味。蓮藕更大塊，哇！佢啲蓮藕好新鮮，好爽。佢啲菜全部都好新鮮喎。哇！個雞肉丸好好食，冇乜粉感，好彈牙同埋好香雞肉味啊！哇！佢呢一個我好中意喎，決定要將我嘅宵夜換咗做佢。我完全顛覆咗我嘅想像，就係永遠都覺得自熱火鍋應該係油淋淋嘅，但係佢個湯底係勁清澈咯。哇！呢個真係唔錯喎，呢個完全係可以 encore 咯。本身我係好期待佢，但係我覺得健康嘢多數都唔會好食咯。哇！個湯底好精神，個湯底好正，唔得個雞肉丸要食多一粒。好味，好味。OK， 咁今日所有4款咧已經試晒啦。咁我自己心目中嘅 MVP 咧，真係估都估唔到，係嗰個輕食火鍋，真係好顛覆咯，又唔油啦，個感覺又係好輕盈，但係又係好食噶啦。
其次就係嗰個火鍋杯啊，雖然佢唔係自製產品啦，但係都叫方便嘅嘢食啦，係咪？咁今日呢一條開箱片咧，就短短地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嚟緊可能想拍一啲咧自己嘅愛用品嘅特集啦，就係一啲我用咗一段時間，我覺得好好用嘅嘢咧，就係推薦俾大家，會籌備下拍呢一類型嘅題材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大家記得 CLS 啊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咯。我而家要趕住去洗衫啦，拜拜。呢個係杯麵啦，唔係杯麵 ，sorry，呢個係公仔麵啦。你哋洗唔洗得甩？夠唔夠得翻？仲有個雞肉丸，有3粒。又彈到件衫咯，肯定。我想撩佢個蛋嚟食喎，但係好似呢啲筷子真係激死。好啦。咁今日呢一條開箱片咧，就短短地同大家分享下。Sorry。